係你哋好耐冇見，真係好耐冇見。係我認識我嘅人都知道講話，上個月尾即係2025年嘅10月尾，我嘅媽咪咧就往生啦。咁就佢去得好好，多謝你哋關心。咁就身體又軟啦，同埋有種種象徵啦。咁我係知道佢去得好好嘅地方嘅。咁身為佛教徒咧，我都係用佛教嘅儀式咧嚟幫佢做佢嘅喪事啦。咁就有人突然之間就同我講：誒、你有冇跟某某個香港演員啊？佢專係做嗰啲靈異嘅節目嘅咧。講跟佢做乜嘢？佢講話就佢教話要抄地藏王經之後燒經文俾已經過咗身嘅人嚟減輕佢嘅罪業。我聽咗之後咧，我就問佢一樣嘢，就係呢一個演員咧，佢係咪佛教㗎？咁佢就話係啊係啊，佢每次佢喺節目入邊咧，成日都講自己係學佛嘅人啊，同埋有其中一集咧就講話有一位師傅啦，玄學嘅師傅啦，就睇到佢嘅護法企喺佢身邊係好大㗎咁樣，咁我就同佢講我一定要做呢一輯嘅 video 俾你哋睇，因為如果你係根據真正嘅佛教，你係唔可以燒經文，係唔啱嘅，真係好唔啱嘅。因為佛經咧對我哋嚟講咧，真正嘅佛教徒，佛經就係如佛塔廟。你點解如佛塔廟到點解你會燒嗰個佛嘅身體咧？係咪啊？咁你就係對佛教冇嗰個 respect 咯，知唔知啊？因為咧，每次你睇一篇嘅佛經，OK，你睇咩經都好，你睇華嚴經又好啊，你睇胡蘭蘇經又好啊，和尚阿彌陀經咁短嘅經又好啊，就算你睇仙經都好，更何況係地藏菩薩本願經、地藏王菩薩經，咁你每睇一篇，你就等於參與咗釋迦牟尼佛在世嘅時候同我哋講經嘅一個Dharma Talk 嘅會議。咁點解你要燒咗嗰樣嘢咧？咁去一篇經文，你讀咗就係 represent 你係去咗一次聽釋迦牟尼佛講經俾你聽。你仲要係抄越多越好，你攞去燒，咁係唔啱㗎。我嘅罪業仲係好大嘅添，唔可以燒經嘅。燒經輕嘅咧就係你好多世你都好愚蠢啦，重嘅就係你咁樣嚟係毀壞佛法、毀壞佛教、毀壞佛教，即係講話你毀壞咗正法。OK，you ruin the proper teachings，所以咧係會有地獄嘅。你更何況你記唔記得地藏王菩薩嘅本源係乜嘢嘢？就係地獄一日唔空起嚟，全部啲人走晒，唔好再響地獄，咁佢就唔成佛啦。咁你仲抄佢嘅經嚟燒佢嘅經，你係咪同佢有仇咧？地藏菩薩已經喺嗰度好耐好耐㗎啦，我哋個個都有受過佢嘅恩德㗎，佢每次我哋落到去嘅時候咧，佢就喺嗰度㗎啦，佢又教我哋，勸我哋one life after another 咁樣嚟顧我哋、照顧我哋、教導我哋。我哋出到嚟呢度，好聽唔聽？聽一個叫我哋燒佢本經。真係同佢有仇喎，咁樣燒咗之後，你到時你又再入咗地獄，入咗地獄佢又係我繼續喺度啦，我冇得成佛噶啦，咁 OK 冇緊要，我就繼續。咁你哋想點啫？OK，so never，千祈唔可以燒經書。OK，仲有就係你係一個佛教徒，你唔會次次做節目，你掛喺嘴邊同人講，哎呀我學佛，哎呀我學佛。唔係掛喺嘴邊嘅，你係真係去 practice，OK？可以講話佢有做 charity 嗰啲咁樣嘅嘢。呢個演員佢有做 charity，有做啲乜嘢？
I applaud that。OK，我真係 appreciate 如果佢係有做呢啲咁樣嘅 charity，not for show。OK，係真係去幫人，真係去幫人哋做 charity 嗰啲嘢係好。OK，merits to him，merits to whatever that he's doing。But 如果你講話，佢成日掛喺嘴邊，仲有佢就講話某某個師傅就講話睇到佢嘅護法係好大。你知唔知道我哋係念佛人，真真正正嘅正土跟阿彌陀佛念佛人，喺經文已經係有講過，我哋有25個菩薩會係我哋嘅護法。OK，係真係有護法嘅，但係咁大嘅護法咧，唔係話你要睇就睇到㗎。You don't believe all these superstitious things。OK，如果佢話睇到，未必係佢真係睇到啲乜嘢。Alright，真係咁大嘅護法，你諗下睇啦，啲大菩薩、觀音大勢至菩薩普賢菩薩文殊菩薩有冇咁容易俾你睇到先？冇啦嘛，係咪啊？咁如果佢哋真係講話，不如我現身，咁個個人都信咯。咁我哋嘅釋迦牟尼佛就唔使話講經講到咁多年啦，直情做 miracles 就算啦。但係釋迦牟尼佛有講過，唔好信 miracles，依法嚟信。OK，佢俾我哋啲 teachings，佢教過我哋啲乜嘢，我哋睇翻經文去做呢一樣嘢，去學呢一樣嘢。我哋睇翻經文點樣去跟翻正式嘅 teachings 嚟 cultivate我哋自己，而唔係講話睇幾個電視節目之後就學埋啲唔知邊度嚟嘅嘢。OK，don't ever do that，don't ever do that。OK，罪過係好大，罪過係乜嘢咧？罪過第一，去教壞你哋，去教你哋奇奇怪怪嘅嘢，燒經書 ，what no，唔好害你哋自己，亦都唔好害嗰個先人。你咁憎佢嘅話，你就燒啦。但係你燒佢嘅罪唔係咁大嘅啫，你嘅罪就大啦，因為你燒經文。OK，don't ever do that。OK，經文係絕對唔可以燒。經文 in fact 我哋係，如果係得嘅話咧，我哋有台我哋放台，冇台我哋係手揸住。連放凳都好多好多，我哋都唔會放凳噶，更何況係地下，我哋更加唔會放喺地下。Because it's a respect，我哋 respect。OK，我哋尊重我哋釋迦牟尼佛教我哋嘅佛法正法，俾我哋好好地去練，好好地去學咗，我哋早一日可以解脫。OK，所以唔好燒經文。咁你哋問到我而家，因為我仲要繼續幫我媽咪念經啦，念49日。咁念咩經咧？咁我自己係嗰個法師咧，法師佢就又同我媽咪做法嗰陣時咧就有念啦。咁我自己喺屋企咧，我自己都有念。咁我自己念咧就同佢嘅有啲係一樣，有啲係唔一樣啦。因為佢都係跟翻比較普通啲嘅，即係比較多人會去做啲嘅。都係一個法事啦嘛，咁佢就開路啦。開路嗰陣時，就其實我媽咪嘅身體咧，佢係好柔軟，所以我知道佢去咗好嘅地方。咁但係佢嘅眼咧唔係話180先合埋嘅。咁但係師傅一念咗開路咗之後咧，咁佢嘅眼就合埋咗啦。咁嘅相貌都係好端莊、好靚、好乾淨，咁樣就一切安好啦。掛住我實係掛住佢噶啦，喊我亦都有喊噶啦。咁但係我就將呢一個力量咧，我就放喺我而家做緊一個 website。咁呢一個 website 咧就 dedicate 俾我媽咪同 daddy 嘅。咁我會繼續念啦，日日會念。我念咩咧？我就念佛祖阿彌陀經啦，之後念往生咒啦，之後念
呢個佛號啦，阿彌陀佛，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又有連埋一個懺悔經啦，之後又有念回向啦，之後又有念呢、三皈依啦，咁全部咧都係 dedicate 晒俾佢哋嘅。咁呢一個 website 咧，亦都係嚟睇下慢慢 develop 啦，就係會有佛經向入邊。咁你哋都知道我一路都係聽淨空法師噶啦嘛，淨空老和尚，咁係佢教我淨土嘅。咁我亦都猛咁叫我媽媽，我嘅媽咪念阿彌陀佛噶啦。咁佢都幾聽話下嘅，其實咁就一切安好。我會 develop 之後，我自己呢一個阿彌陀佛 Angelina 呢個 channel 嘅佛經咧，我就會從頭講多一篇。但係講多一篇嗰陣時咧，我就係會將呢一個佛連呢一個 Dharma 咧，就全部轉過去一個新嘅 YouTube channel，就係關乎同呢一個 website，我做緊呢一個 website 咧就同樣名嘅。咁因為都係要用呢一個 channel 嚟做，用佢哋嘅名啦，做啲應該要做嘅嘢咯。give back to society。因為我嘅爹哋媽咪咧，尤其是以前我爹哋咧，佢就好，因為佢哋兩個帶動我就接觸到佛法。嗰個 initial stages 咧，即係屋企拜觀世音菩薩咁我又契咗俾觀音咁爹哋以前咧仲係小食又錯禪之後種種啦，總之好多好多啦。咁我媽咪仲勁啲啦，咁佢就介紹我觀音菩薩啦、地藏菩薩啦、釋迦牟尼佛啦、阿彌陀佛啦，都係佢介紹嘅。咁係咯，咁就將呢啲好嘅嘢咧，就通過呢一個 website 咧，就係會傳俾全世界咯，因為係 website 啦嘛。咁語言嗰方面就我有 link 淨空法師嘅華語版嘅經嗰啲嘢嘅。咁英文版咧就梗係我自己會再開始返啦，由頭開始過，因為以前淨空法師猛咁講，即係淨空老和尚咧，佢猛咁講生死大事，生死係大事。我係而家我媽咪走嗰一刻，我先至真係體會到生死大事係乜嘢意思。我第一樣嘢我冇諗其他嘢，我淨係擔心佢會去咗邊度，真係大事嚟嘅。我唔想佢又再受苦，所以我想去到好嘅地方。我直情係想去向西方極樂世界，我日日都好希望阿彌陀佛直情同我講，你媽咪喺我嗰度啦，你唔使擔心。Okay? But of course 佢冇嚟啦。No， 阿彌陀佛唔係咁樣做嘢法。But 都有 signals 啦，咁我知道係唔係好肯定西方極樂世界我就唔知。但係咧都有少少嘅 signals，我暫時係唔會透露嘅。等到我自己愛往生嗰個時候咧，我都唔知幾時。因為到嗰個時候咧，我先至會 document 落嚟㗎啦。我先至會俾個個知道究竟發生緊咩事㗎啦。OK，咁就喊咪梗會喊㗎啦。掛住佢啦嘛，但係掛住都會繼續向前行啦，因為佢而家係 enjoy 嘅。好，咁就 dedicate 晒啲 merits 俾佢哋兩個啦，俾我哋呢同埋我媽咪啦。所以我會繼續念
我幾時會開始揾工做？其實我而家咧，我都係有教語言嘅，咁我有教英文、馬來文、中文咧就有三個，一個華語、廣東話粵語啦，同埋福建話嘅。咁就睇下咯，有人要學我咪教咯，冇人要學我都冇乜嘢，因為暫時呢3個月100日我都係會繼續比較 concentrate 要念經嘅。但係最主要呢一個 video 咧，就係同你哋講，千祈唔好誤會誦經誦經唔係叫你哋抄經嚟燒俾亡人，係叫你哋念俾佢聽，念咗做回向。呢個就係送到俾佢哋啦，唔係叫你哋燒啊。Buddhism 冇燒嘢㗎。OK，so 聽到嘅 please take care。唔好去信埋啲奇奇怪怪嘅嘢。要信嘅話咧，就正正式式睇佛經。我會陪你哋去了解釋迦牟尼佛之前教過嘅嘢。OK，please be patient with me，俾我一啲時間啦。我而家仲係，其實講真，我而家都仲係好奇心，仲有好多嘢係需要去處理，好似。其實佢間屋我都未處理到，佢嘅好多啲衫啊、衣物啊，我全部都未喐㗎。我係唔打算咁快喐，但係我睇到佢啲嘢咧好多，但係佢留俾我最寶貴嘅嘢咧，就係佢留咗佢嘅 DNA 俾我啦。你睇我咁靚女你就知啦，我媽咪好靚嘅，OK。咁同埋佢留咗俾我就係呢一個 legacy，我會繼續將佛法宣揚出去。OK，俾我啲時間，俾我再開心返啲，我就再開始講經㗎喇。OK。